打柴到落，有乜好嘢食？重啲啦，重點。望住個 menu，到底嗌套餐定係散嗌好啊？係啦，係。多利交友友。話說我娘親多利魚突然之間好想去旅行，所以就話去蟹道樂食阿爸生日飯。我哋4個人唔算太大食，所以嗌咗2個套餐，再加啲散叫。Shabu Shabu套餐係多利必點嘅。食完一份仲追加咗1盤蟹腳同埋娃娃菜。哇！呢個就正啦，真係望見到流口水。蟹肉苦飯真係超級推薦，好好食，勁香。呢個蟹肉苦飯，無論係就咁扒定係做茶泡飯都好好食。蟹肉刺身都勁鮮甜，平時好少喺香港食得到。2個套餐都有茶碗蒸，裏面有少少蟹肉絲。多利最期待嘅餸嚟啦，就係炸帝王蟹。好好味啊！超正！炸帝王蟹嘅油香係同天婦羅完全唔同嘅。火鍋套餐包咗雜炊，就係將個湯加飯煮成好似粥仔咁樣嘅嘢。以前係會有侍應幫我哋煮嘅，不過今次唔知點解冇咗。我哋自己煮都幾好笑，盡晒力㗎啦。雖然變咗蛋花湯，但係大家都食得好開心。到食甜品嘅時候，我哋有意外驚喜啊！我哋訂位嘅時候寫咗係食生日飯，不過就冇諗過餐廳竟然預備咗生日甜品啊！而家揭曉，到底我哋食咗幾多嘅呢？1個火鍋套餐，1個季節限定套餐，炸帝王蟹，追加咗1盤蟹肉，加咗個娃娃菜同埋1個蟹膏壽司。多利魚表示今次都食得好開心。